好啦，咁啊馬丁咧又有情牽啦喎，係啊，有好嘢介紹啦，隆重呈係獻，有個隆重新遊戲同大家玩啊！究竟呢個新遊戲係啲乜嘢咧？係點啊？每個星期，其中一位主持都會出一個隱藏題目，佢只能答 yes or no， 其餘兩個主持只能透過問題響3分鐘之內猜出呢個隱藏題目。3分鐘 yes or no。咁啊，不如今個禮拜就我出題目先啦，好冇？好。呢個題目呢就係同動物有關嘅，咁啊，動物嚟嘅，啊，咁啊係有3分鐘嘅時間俾你問問題嘅，你大家 ready 好未 ready ？ready 好未？咁啊，3分鐘計時就開始。係嗰個動物係4隻腳嘅，唔係喺水上邊嘅，響水上邊，係聰明嘅，聰明嘅，我估係啩？跑得快嘅，佢唔跑得快嘅，唔跑得快，快有殼，佢冇殼，冇殼，有毛，有冇毛啊？我印象中佢應該有得咁多毛嘅，喺唔係4隻腳啊嘛，頭先講係嘛？唔係4隻腳，唔係4隻腳，有的多毛，咁但係佢唔識動物，唔會識飛啫，嗰啲家禽嚟嘅啫，因為你叫得動物啊嘛，動物佢識唔識飛啊？佢唔識飛，唔識飛，都聰明啊嘛，頭先講係嘛？我估啩，我唔識佢，我唔知佢聰唔聰明啊。咪有啲動物特別聰明噶嘛？佢喺加拿大有冇得生長嘅？加拿大某啲地方可能會見到佢嘅，某啲地方我會見到佢啊？加拿大眼啊？唔係佢兩隻腳唔識飛嘛？哦，唔識飛，佢唔識飛噶嘛？唔識飛啊？有啲毛喎，有啲毛啊？睇下先啊，佢食素嘅，佢唔係食素嘅，佢唔係食素噶，唔係食素嘅，肯定唔係食素。定唔係食素啊？唔識飛，咁咪即係食肉？係啊，佢食肉噶。識飛但係有兩隻腳喎，兩隻腳但係又有毛喎，有少少毛啫喎，佢話。即係都我諗全身都有毛嘅，即係我諗應該都係毛嚟嘅佢。全身都有毛。佢成年嗰陣時嘅體重會唔會超過20磅呢？20磅我又冇抱過佢咁即係一般嚟講，可能都即係佢嘅 size 會唔會好似隻貓咁大，或者好似隻狗咁大？應該都有20磅嘅，都有20磅，應該都有20磅嘅。兩隻腳，但係唔識飛喎，最重要係。係咯，係啊，唔識飛噶，又有少少毛，識飛有冇尾噶？有尾嘅，兩隻腳，馬騮唔係又有尾，馬但係騮唔係兩隻腳喎。唔係但係佢係喎馬，係有冇貼士嘅？調翻轉真係，調翻轉。佢動物，佢識得跳嘅，佢識得跳啊！佢生長嘅地方會唔會喺樹林度嘅咧？唔響樹林，一定唔響樹林。喺水，響水，喺水啊！可以響水，可以響水，可以響水，即係兩棲。大提示嚟嘅，可以響水嘅。兩棲咯，兩隻腳啫喎，大湯。兩隻腳又有啲毛，唔係就嚟夠鐘啦。唔係賴啫。Flamingo 唔係水獺啫，應該響咗啦，響咗啦，係啊，夠鐘啦。OK，夠鐘。係答案係企鵝。哦，咦，企鵝食肉嘅，食魚啊嘛佢，食魚啱，係啦，企鵝。加拿中意大，㗎咦？加拿大某啲地方有企北極鵝咩？啊嘛。啊，唔係搞錯咗啲。南極係嘛？係咪？係啊，南極嘅係啊。哇！即係我讀得書少，你真係恰我。你喺動物園都見到嘅，當然喺動物園都會有嘅。真係咁都俾你兜到，咁都俾你兜到。我見過佢嘅。哦，OK，係。係喎，哇！其實我好中意噶，企鵝呢個好。誒，咁啊，話說咧，我係想講，我咧即係細個啦吓，戴咗頭盔先，做咗啲壞事啦。咁做咩壞事咧？就係我就係去見到動物園有啲企鵝，咁咧咁啱咧，嗰一兩隻企鵝咧就行近咧某一個位置。
雖然佢係有攔住嘅，但係佢係好貼近嗰啲行人路嘅。係。咁我就好想知道，究竟企鵝嗰啲毛係點樣嘅咧？係雖然佢跣水，係咁究竟佢係滑定係鞋嘅咧？咁於是我就靜雞雞咧就跨咗，嗱唔好學啊嚇，都係戴住啲頭盔先咯，都話做壞事咯，係靜雞雞咧就潛入咗嗰個位置。咁你嗰時好細個啫，應該你摸一摸佢啫，唔係掹佢啲毛啊？係啦，即係掂一掂咁咁佢嗰啲毛係點嘅咧？我啲毛真係我唔比我想象之中咧係 rough 嘅，係啊，唔滑噶。哦，因為喺我哋心目中，佢去得即係點樣嘅，即係入去即係入得水去游嘅，梗係希望比較跣水啲噶嘛，係咪？咁但係原來你又話比較 rough 啲嘅。不過講起企鵝咧，企鵝有一樣得意嘢咧係。爸爸負責孵蛋嘅喎，係坐企度孵蛋嘅。咁個媽媽咧就反而嗰段時間咧，大概一個月嘅時間咧，就走出個海度揾嘢食。係啊，咁啊吞晒啲魚喺個肚度啦，然之後上翻嚟個 B B 出世嘅時候咧，就掠翻晒啲嘢出嚟，就俾個 B B 食噶。同埋咧，我睇過嗰啲有啲紀錄片咧，佢哋因為好凍噶嘛，佢哋啲企鵝係圍住一齊咁成班企鵝，大家保暖咁樣。同埋企鵝係一個好殘忍嘅動物嚟嘅。即係打個比如有時有成班企鵝咁樣啦，嗰班企鵝點樣知道個海有冇危險咧？佢就拱一隻企鵝落去個海先，係啊。如果冇事啦，咁其他嗰啲同伴咧就會落海度揾食啦。如果有事咧，知道有問題啦。咁佢點知有事咧？拱佢見到唔翻上嚟噶嘛，即係拱一隻落去咯。哦，即係拱一隻落去唔翻嚟咁啊，當有事啦。佢俾人食咗啦嘛，咁危險啦嘛。咁其實呢啲唔算咩殘忍，啲人類都係咁噶。好多人類都係咁做嘢噶嘛，係咯，跣你嗰啲咪一樣。但係咧調翻轉，我反而有興趣知就係佢成紮企鵝入邊去揀邊一隻對，即係拱你落去咧，咁係咪揀一隻冇父母嘅？咁啊唔知噶，唔知啊。咧譬如好似而家即係日本嗰隻馬騮仔嗰隻馬騮仔咧，咁嗰個馬騮仔都係我知道係個媽媽即係俾人遺棄咗，咁啊攬住個公仔嗰個。係啦，嗰隻馬騮仔咪就係成日俾嗰啲其他嗰啲大嘅馬騮咪恰佢咯，因為知道佢冇乜人照顧佢啊嘛。咁我就諗企鵝係咪係咁嘅咧？咁啊真係唔知喎。